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波都溫出嘅1:120新巴 B8L 啦。咁我就係尋日喺銅鑼灣嘅 Network Shuttle 度買，係啦，自己都想買好耐啦。咁佢呢個佢出咗兩款嘅，我呢個523372係其中一款，另外一款係佢仲出咗682，但係唔記得咗係用邊架出嚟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，可唔可以就喺留言度話翻俾我聽，因為我知道係682，但唔記得咗邊架車係啦。咁佢個盒就咁樣啦，設計就有呢度前面呢度就好似 B8L 嘅，咪佢左邊就好似 B8L 嘅車頭咁樣啦，整個車頭燈啦，跟住車牌 WU5736 B8L 同埋新巴標誌係啦。跟住後邊就冇咩特別啦，都係黃色嘅包裝，都係橙色啦。跟住側邊咧就整咗B8L 車尾，突然整咗個尾窗出嚟，同埋個尾牌啦，係啦。咁我依家就開咗架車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咁就已經開咗架車出嚟啦。咁就架車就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裏邊咁就呢架 B8L 就係1:120比例，咁車頭就咁樣啦，5233，跟住都有整咗啲 M 型嘅扶手出嚟，好似以前 Dennis Trident 咁樣啦。跟住就有個雙輪椅位嘅標誌，跟住側邊係咁樣有閉路電視嘅貼紙。5233係啦，佢應該係印得好花，冇辦法啦，係啦。跟住車尾啦，車尾就咁樣係啦，就720江澳碼頭新巴啦，係啦，都好難得，自己都想儲翻啲新巴嘅嘢係啦，係啦，就咁樣啦，係啦，右邊係啦，咁裏邊就紫色為主啦，紫色為主亦都整到雙輪椅位出嚟啊！咁試下個碌先，話個碌翻嚟真係，我建議大家碌多嘅嘢，可能碌要大力啲先推得，因為我尋日買翻嚟都唔係好順啊個碌，係啦。另外都喺度想問大家，唔知大家有冇觀眾係有買到波浪式，即係波浪式套係啦，光榮告別新巴嗰套 MMC 同埋。係啦，套裝嘅光榮告別新巴，係啦，嗰套係啦，係啦，總之光榮告別新巴嗰套嗰 set 嘢，唔知各位觀眾有冇買啦？因為嗰 set 嘢係有 facelift 同埋 B8L 係啦，咁我自己都好想買啦，之前都冇諗住買，跟住之前想買，但係都好難揾，同埋就算揾到都貴係啦，都有少少後悔係啦。咁我都好想要光榮告別新巴嗰個紀念套裝啦，係啦，咁佢呢度有扶手啦，係啦，正嘅扶手出嚟，咁佢係有佢就係新巴係買咗6架嘅 B8L， 咁車裏編號就係5231至到5236，咁依家都已經已經陸續被轉咗做城巴新塗裝，同埋轉咗用5位數字，咁依家係得翻部5236啦。即係依家嘅5210係得翻嗰架，仲用緊波浪塗裝，同埋5210依家咪真係仲用緊新巴嘅標準塗裝啦，係啦。咁就段片我就介紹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係咁先。